我聽聞啊係啊，佢哋係會特登講啲嘢，令到你發嬲，或者你特登講啲嘢搞到你興興地啊，唔中意啊，咁你個樣咪嬲咯，咁咪影到你唔靚仔個樣咯，係咪真係咁噶？我又覺得唔係咁，但係佢哋要一定要有啲新聞要交差。Hello One Two Three 啦嘅觀眾，大家好啊！又係我松松啊！今日我請到我哋8、9、10後嘅集體回憶 ，William 孔慶祥。Hello William，Hello， 大家好，你好啊！嗱，見到你咧就一定係諗起嗰首歌嘅 She Bangs 係咪先？冇錯，係呢個即係 signature 嚟㗎啦，冇得唔講嘅。但係我哋喺問你 She Bangs 啊傾偈之前咧，我想了解下你先。即係其實你係喺美國出世嘅 ABC 啊，定係好似我哋呢啲移民嚟嘅FOB 咧咁樣？我係可以講係移民嘅 FOB 咁樣啦。你幾歲移民過嚟？我10歲過嚟㗎啦。10歲，咁10歲都好細個啫。係啊。應該容易啲適應係嘛？即係英文上面或者文化上面。但係都要有2-3年時間先你可以適應到咯。開頭你冇乜朋友就換啲咯。係啊。但係其實10歲你嗰陣時應該係讀4年班，4年班就好容易識朋友啫。唔係咁容易嘅。唔係咁嗰陣時聽聞啊，因為我唔係嘅，我大個啲先過嚟。我聽啲朋友講咧，我哋嗰個年代過嚟咧，譬如話10年班先過嚟咧，其實係都分得幾開嘅，即係可能移民同移民玩 ，local 同 local 玩咁樣嘅。有係咪有啲咁嘅衝突喺裏面？我就話當時咧，我揀嘅校區咧，大部分都係即係墨西哥裔嘅，所以就好難。咁你識唔識講 Spanish 啊？唔識，所以就話老實講就唔係就悶啲，係揾朋友就有困難。更加難。OK， 好啦，咁啊繼續喺洛杉磯讀 high school。咁啊但係你大學係去 Berkeley 嘅喎。冇錯。Berkeley 讀engineering 喎。係啊。哇，勁喎！你直情係我啲 stereotype 嗰啲咧，工程師係即係唔係醫生，唔係律師就工程師。係屋企人叫你揀嘅，定係你自己本身中意？我覺得中意嘅，因為我當時又覺得數學同科學都做得唔錯，咁啊試下咯。OK， 即係你中意計數，係中意食啊，咁就直情中晒啦！我就唔係嘅，我真係計數好渣嘅，我完全唔係大家眼中嗰啲計數好叻嗰啲亞洲人，所以真係有唔同喺裏面。咁好啦，一直讀書咁啊，繼續讀數學做，咁你都係你諗住自己做工程師啊嘛，係咪？係啊，我冇諗，我當時都冇諗其他嘢嘅。咁點解突然間會有個咩契機，你走咗去American Idol Season 3嘅 audition 咧？係猜輸咗要去參加，同啲朋友度，但係打到啊？定係其實唔係喎？我心裏面都有歌手夢喎，想做呢樣嘢咁樣。其實咁樣嘅嗱，我高中嘅時候咧，我成績都唔錯嘅，但係咧好明顯咧入 Berkeley 大佬。但係咧讀大學嗰陣時咧，我就好困難嘅。咁我就去到谷底啊，差啲就要俾學校踢出局噶啦。掛住玩唔係，真係難，係好難。咁你嗰間咁勁，亦都係會即係每個人嘅讀學習方法唔一樣啦。因為你嘅情況唔同即係一般嘅班課唔一樣，可能你600個人冇乜人去理你嘅嗰個學習嗰個進度等等。自覺，係啊，所以係有困難。然後咧咁樣我就亦都。我覺得數學都係 OK 嘅，但係我科學就真係唔係好掂，即係去到大學嗰啲 level，去到 science 嘅再 advanced level 真係唔掂。咁我就哎呀，我要唔要放棄咧？咁樣咁就諗緊。然後咧咁啱線咧有一晚咧就有嗰個叫做 talent show，係喺我學校即係個 dorm 即係裏邊嘅，即係叫歌唱比賽啊嗰啲啦，天才表演啦，係啦。咁我就決定玩下啦，冇所謂啦。咁佢咁啱線就唱咗 She Bangs。我原來喺嗰度嚟㗎，係啦。OK。咁我估都估唔到係我贏埋添，個心紅咗啦，就覺得喂真係有機會喎。係啦。咁而家咁啱線之後咧，嗰幾日之後喺嗰個 Fox 嗰度聽到新聞咧，有試音喺三藩市喎，咁啱線喎。我試音喺三藩市嘅，唔係 LA 嘅，唔係 LA。OK， 咁又咁近啦，係咪？即係附近啦，橫掂都係啦，橫掂都係啦，係啊。就似你自己贏咗個冠軍，係啊，喂，下冠軍但係都係。你去到好啦，咁啊真係我記得啊，因為我再睇多次你當時audition 嘅片段。
你係同啲評判講，你嗰日係冇特登唔翻學2日，係冇錯冇錯，係堅嘅呢單嘢，係堅嘅。你阿媽會鬧你噶？我冇話俾佢知，知道佢睇，知道好學4個5個月後，佢睇到電視之後佢先知。你同大部分嘅 audition 都係一樣嘅，我細個都係咁，都係先斬後奏嘅，總之退咗試咗先啦。真係唔得先翻嚟，得咗仲好啦。係跟住阿媽翻嚟有冇鬧先？定係我咁樣？但係佢根本就冇諗過自己讀 engineer 讀數學嘅仔會走咗去唱歌，係真係諗都冇諗過，真係咁樣。係。但係父母因為始終都係啦，無論即係就算話覺得喜出望外或者好 surprise 都好，但係都係支持你嘅。係 OK。咁出咗街之後 ，the rest is history 啦。真係所有發生嘅所有事情，帶咗你去到好遠好遠，入咗娛樂圈。中間嘅時候，你覺得成件事你點睇翻呢？即係到而家諗翻轉頭，你係如果俾我做多次，我都會做，定係算啦，都係嗰次贏咗冠軍就翻去計數算啦。唔會。我覺得人生嘅有時第一次機會一定會把握我會再做嘅，但我亦都希望會做得更好添。當時因為我得20歲乜嘢都唔識，我覺得係我根本都唔我當時都冇當嗰個娛樂係一種生意，一個有可能嘅長期嘅發展。咁有得即係做4-5年已經係好幸運㗎啦。即係望翻轉頭就會覺得哇！如果嗰陣時可以再做其他嘢，例如揾好嘅經理人啊，即係包裝你留意下人哋嗰啲成功例子等等，即係我冇認真去，我冇好認真去做嗰樣嘢。當時就係邊個俾你做到乜就咁啦，係咪？佢 call 我就做啦，你冇 call 我就唔再繼續爭取。但係當時，我亦都唔怪自己，因為當時已經係好多人揾我，嗰個即係最熱門嘅時候。係你咁嗰陣時你翻咗香港㗎嘛？係冇錯。OK， 即係話由10歲。到當時你廿歲，你話即係呢10年之後翻咗香港，你覺得有冇轉變，定係你翻香港反而更加唔適應啊？好陌生啊，唔知點解會蕩失路啦，就似係嘛，即係好似好多人，我3年冇翻香港，我都蕩失路一樣。跟住咧，唔適應嘅係文化，定係即係個 culture 唔適應啊？定係食嘢唔適應啊？定係生活唔適應最唔適應嘅就係嗰啲狗仔隊，係咪真係有人跟住你？係真係有人24小時跟住我同埋我家人。嗰陣時個狗仔隊嘅風氣係好旺盛喎，即係好多人㗎。咁你係覺得煩？我聽聞佢哋係會特登講啲嘢令到你發嬲，或者你特登講啲嘢搞到你興興地啊，唔中意啊，咁你個樣咪嬲咯，咁咪影到你唔靚仔個樣咯，係咪真係咁噶？我又覺得唔係咁，但係佢哋要一定要有啲新聞要交差，所以打份工係嘛？係啦，佢打份工，所以你冇嘢好寫。我記得有一日咧，我同爹哋咧食龜苓膏咧，下一個朝頭早我好記得嘅就係我哋齊去排毒，咁你個頭條都可以出街嘅，幾好啊，好有創意喎。咁食龜苓膏都係應該係爆瘡嘅，咁佢話冇寫錯係咪？係啊，冇寫錯，係啊，我講去排泄就得啦，排毒 OK 啦。係。咁你開頭係 enjoy 定係你覺得一開始見到好煩，定係話本身都覺得幾得意啊？有人講我，即係你知啦，做娛樂圈一定有 noise，有人講你先至叫做好啊嘛。開頭 enjoy 定係一直都唔中意？我唔會話唔中意，但係要適應一個咁大嘅轉變係有困難嘅，因為我係由一個即係冇人注意嘅一般嘅學生，普通人，知道突然間係哇，全部我每一個動作，每一句説話都可能會見報，會好多人講話討論。食個龜苓膏都要排毒啊！係，真係搞笑。咁有冇人教你啊？嗰時，譬如話嗱，你喺街度咧就唔好撩鼻啦。又或者你行都唔好拗囉柚啦，咁有冇啲經理人有冇咁樣教你啊？我當時係冇正式經理人嘅。OK。我唯一我經理人係我爹哋媽咪。咁佢哋都係一個，即係唔係話專業嘅。唔係專業嘅係，但係我媽咪都睇好多八卦新聞咁啊，有時會俾都幾專業㗎啦，俾啲貼士我咁啦，係啊，都真係要啊。
我明白你講緊乜嘢，係啊，即係尤其是有咁多隻眼望住你，係啊甚至乎有個鏡頭24小時跟住你嘅時候，係你嘅言行舉止做嘅每一樣嘢都可能俾人攞個放大鏡睇嘅，係啦，就唔中意。咁係咪因為呢一個原因，所以你過咗4-5年呢種生活之後，你決定翻嚟洛杉磯，翻嚟美國，做翻一個你本身想做嘅可能普通人，或者一個做翻一個工程師，甚至乎讀翻書，係咪真係因為呢個原因呢？亦都唔係全部係嗰個原因嘅，係順其自然咯。因為如果我個娛樂個事業可以發展得更好咁啊，梗係會繼續落去啦。但係我做唔到，咁但係亦都冇後悔嘅。咁試過啊，都做得唔 OK 啊，唔錯啦，可以咁講啦。咁所以嗰個時候我決定讀翻書，畢咗業，咁數學畢業嘅。但係嗱，你翻咗嚟讀書，成件事唔同咯。唔同。你雖然你到由開頭出世嗰一刻到而家都係 William Hung，但係你嗰陣時嘅 William Hung 到而家，哇，紅遍成個亞洲、北美洲嘅 William Hung 翻嚟讀書，啲同學對你有冇咩另眼相看？有冇喂？定係嗰啲咧行過喂嗰個 William Hung 啊，嗰個啊，咁即係嗰啲有一定有啊！你自己點樣去面對？你覺得又係唔中意啊？喂，你同我講咪講咯，我咪就係佢咯，有乜所謂啫？即係我又唔咬人嘅，你咪同我打招呼咯。定係話最好當我睇我唔到啦？我唔驚嘅，我佢哋想打招呼咪打招呼咯，即係我冇乜所謂嘅。有冇啲比較黑心啲嘅人，或者即係特登同你串下你啊？實會啊！喺你面前唱 She Bang 嘅，一定見唔少啦，係咪啊？都有嘅。你會點樣聽？其實我好想知道，因為我成日都即係我喺我準備同你訪問之前咧，我成日代入你。如果我係你咧，我就比較火爆嘅，我實鬧佢。但係我諗我同你傾咗一陣偈咧，我就覺得你係一個好善良嘅人。我唔係咁容易嬲。係啊，你 EQ 好高，我知道，我睇得出你係一個好勁嘅人。你冇感覺，或者冇試過俾人激到發嬲？唔係冇，但係我都係會選擇冷靜嘅方法去處理。因為自己經歷過頭先講嘅每個人跟住你啊24小時啊嗰啲，你自己已經即係升華咗去另一個 level，已經唔需要睇到佢哋咁。係其實係好難得嘅一件事，即係我諗大家都要面對，尤其是而家啲人咧，好中意喐啲嘢嗌交，好中意喐啲嘢打交。其實學 William 咁樣冷靜啲去面對呢件事係好好。好啦，咁啊繼續講啦。你翻嚟讀書，翻嚟繼續，咁有冇做到你心目中想做嘅 engineer 或者係點樣？其實就做唔到啦，但係我讀完書之後咧，我的確揾到一份好工，入咗去警察部做統計師。哇，好堅喎！係喺警察部裏面，即係 statistic 嗰啲。係冇錯。OK，咁啊，可唔可以講下有啲咩做嘅呢個？大概啦，大概即係計睇下嗰啲犯罪數據啊，咁樣。OK，即係分析成件事啊，咁樣。你覺得呢樣嘢有趣啲啊，定係拍嘢有趣啲咧？咁兩樣都有佢嘅特別特色。即係因為其實你講緊嘅嘢係完全係南轅北轍兩件事嚟嘅。係。你而家做緊嘅可能係坐喺個電腦面前，坐喺你工作台上面就分析。以前咧唔係，哇，五光十色，成件事唔同晒。你自己覺得中間嘅差別係點咧？雖然話你兩樣都中意啦，但係你話有冇一啲嘢你覺得有 common 嘅咧？反而調翻轉。我覺得係要慢慢揾翻嗰個即係嗰個交叉點咯。我覺得我依家因為即係好多年之後，依家終於即係升咗職啦，即係亦都係繼續做都係做數據分析數據有關，或者話即係坐電腦分析嘢。但係我依家分析嘅嘢嘅問題同之前係唔同咗，即係有時分析啲嘢係即係廣闊嚟講啦，即係唔可以講太當然唔可以太 specific 啦，係咪？但係講大概嘅問題，即係有時啲問題可能即係會影響到即係人哋嘅飯碗啊，影響到嗰個服務啊等等。咁樣咧就即係我會有時做完之後，我會即係未必係即刻會見到嗰個成果。但係做得盡咗力，做好之後，之後見到個成果之後咧，係有個滿足感嘅。咦？又翻去你嗰句金句喎，盡咗力
就冇後悔嘅呢樣嘢。係即係無論係演藝嘅時候，你可能淨係做好自己嘅角色，做好自己要演嘅，唱好嗰首歌。到而家你睇緊一樣大範圍嘅嘢，你嘅每個決定都可能影響到其他人嘅時候，都係用翻同一個 principle，就係做到最好一樣嘢，自己冇後悔就已經 OK 啦。冇錯。啊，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喺 William 身上係學到呢樣嘢嘅，就係佢嗰種嘅認真，佢喺對每一件事每一份工作嗰種嘅態度都係一樣嘢。嗱，除咗你話你而家做緊一個政府部門啦警察部嘅統計，我知道你喺中間嘅時間亦都曾經做過一個全職嘅 poker player， 係冇錯。呢樣嘢又同大家分享啊？點解突然之間又會去到？哇！你嘅人生真係完全係每一樣嘢都有。係，我覺得我嘅人生係，但係都所以講係精彩，幾精彩嘅，好神奇，真係神奇，係因為咁點樣又呢個係發生喺邊段時間先嘅？OK， 咁樣嘅就大概係我即係我4-5年之後，我啱出道。出完即係玩完啦，去全世界都唱過歌、表演過咁樣，亦都香港拍過電影咁樣。過咗嗰段之後咧，我係讀緊書、做工，做咗6年左右。咁樣之後咧，即係26歲啦，唔係30歲啦，差唔多嗰陣時係啦。係咁樣咧，都做工做咗一段時間，咁我覺得，咦有即係會唔會可能聽有啲悶啊？嗰時咁啊，始終都係有啲悶。係即係喺嗰個時候啊，咁當時咁當時咧，咁我覺得我覺得係打牌幾過癮喎，打牌突然間興咗噶嘛，突然間興 poker， 係而家嗰陣時係嗰個係特別興嘅，啱啱起嘅潮流，係嗰個時機咁啊，試下啦，咁我試下之後，我 OK 喎，掂喎，有可能真係可以代替我依家嘅工作，可能更揾多啲錢喎，揾多啲錢之外，亦都係更精彩啊！OK， 會唔會有人因為你 William Hung 嘅身份，容易啲俾你入到一啲 tournament 啊？或者今日有個特別嘉賓你入嚟玩啊，咁樣有冇咁嘅情況咧？有。定係你其實都係蒙住眼俾人睇到你？唔係，我唔驚呢個。有嘅。我亦都試過直頭有人支持過去玩嗰個叫 World Series of Poker， 即係世界冠軍賽。即係 ESPN 上面嗰啲。係。咁堅。係main event 最大一個1萬蚊嗰個。你最靚嗰副牌有冇同人講？係啊，冇乜嘢靚牌啊！我第2日出賽都冇乜下文啊。咁其實玩 poker 又另外一種嘅態度喎。係冇錯。呢個又要係沉着應戰，又對應翻頭先講嘅你個人好冷靜。呢個幫唔幫到你咧？你嘅性格幫唔幫到你？好大幫助，因為亦都我發覺係好大個風波嘅。即係上落 up and down 好勁嘅，係波動好大嘅，係，所以唔係個個人都可以適合嘅呢個。我一定唔適合，即係我成日都將啲自己表情，因為 poker face 就係你要唔笑唔表現任何嘢啊嘛。如果你個人本身即係好中意，哇好正，我又即刻有晒反應，我已經唔得啦，係咪？唔得嚇，咁你又要唔驚俾人拋啦，係咪？人哋帶你又帶翻人啊，係。你當緊遊戲，你唔覺得佢係人身攻擊？你係覺得佢一個遊戲冇所謂。OK， 咁但係就玩咗幾多年啊？嗰個都玩咗睇下先，即係起碼有3-4年或者5年。但係之後你都係決定都係好似做翻數據分析啱俾啲。咁樣嘅，其實咧因為咧我之前開始嘅時候咧，覺得係好過癮。係好開心嘅，又翻返去嗰啲即係五光十色嘅時候。係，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做耐咗之後咧，我覺得係變咗一種工作，而且係好大壓力嘅工作。點解咧？點解大壓力咧？因為我打 cash game 嘅，因為比賽係唔可靠，我打 cash game，cash game 就係工作。因為你好容易你個狀態爭少少就出一次大錯就可能幾千萬就咁先啦。即係上落太大啦！你覺得件事係亦都係嗰個心理壓力同埋嗰個即係個回報唔變翻唔係體能啦，唔係嗰種攰，係 mentally 攰。係。你點樣去 keep 咗你嘅狀態嗰陣時？即係你話唔係喎，日日都我好作息好定時，因為嗰啲打到無時無日噶嘛，即係天昏地暗都有噶嘛。你有冇作為一個 poker player 當年嘅你點樣去 keep 翻自己嘅狀態？
波，我記得嗰陣時我係大概2020嗰陣時嘅開始嘅，OK，即係行嗰條路嘅。咁當時因為我未結婚，冇負擔。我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我係非常之職業啊！我係食嘢又控制啦，我限定時間係玩幾多啦，我會記錄啦等等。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普通人打機同埋真係嗰啲電競選手打機嘅兩件事。係同樣地，即係 poker player 同埋平時你自己同啲 friend 玩係兩回事。係冇錯。OK， 嗱頭先你講到結婚啦，我見到你手上面有戒指喎。可唔可以？我諗好多人都唔知道啊。原來你已經結咗婚啦，恭喜晒！可唔可以講少少俾我哋聽？你嘅感情生活咧？冇問題。亦都好巧嘅，咁樣我就係大概3年前識得我依家嘅老婆。啱啱結婚嘅咋？3年前。恭喜晒！3年前好啦，講翻3年前點樣識到你太太？都係咁啱先啊！經過我爹哋媽咪識嘅。我同好多一樣啦，都係爹哋媽咪介紹。係。OK， 咁就太太都係中國人。係冇錯。咁佢知唔知你係邊個開頭？佢知道嘅。係。咁啊，而家恭喜晒有美滿嘅家庭啊！係。嗱，我哋每一次咧，訪問我哋嘅嘉賓，都會想問佢哋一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要同我哋1 2 3啦嘅觀眾們講一句説話，洛杉磯嘅生活就係點㗎啦，或者留一句説話俾我哋嘅觀眾，你會同我哋講乜嘢咧？交個時間俾你。望住嗰度 ，OK，洛杉磯嘅生活咧係多姿多彩嘅，所以咧所以我覺得生命係由你把握。洛杉磯一啲都唔容易，係好挑戰性係好大嘅。但係我覺得你如果你有嗰個信心，你唔放棄咧，你都係會最終可以揾到你自己條路去成功嘅。幾好啊！真係你頭先講呢幾句説話，應該諗翻你啲畫面，你 audition 啊嗰啲，真係一樣嘢就係。其實講真咧，移民真係唔容易嘅。係，無論你係好似 William 咁細個移民嚟，或者好似我咁大個啲移民嚟，大家都有面對唔同嘅 challenge。係，但係沿途嘅風景就好似你咁講啦。雖然唔係個個好似你咁精彩啊，但係都係好靚嘅。只要你繼續去努力，繼續去堅持咧，一定會揾到你自己嘅道路。嗱，大家希望咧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哋呢個1 2 3 啦嘅 channel。仲有我知道咧。William， 你而家有一個 app 上面咧，會同人哋 take request 嘅，on demand 嘅嘢，呢樣要講喎。係好好玩嘅，有一個平台叫 Cameo， CAMEO 嘅。OK， 咁樣咧就可唔可以喺度彈出嚟啊？嗰啲咁個平台咧就係即係啲人中意，啲 fans 中意咧就可以叫我去唱生日歌啊，講鼓勵説話啊，唱 She Bang 啊等等嘅。你有冇收過啲咩特別嘅要求？你有冇叫佢錫啖㗎？有嘅呢啲小意思啲嘛，做緊啲乜嘢諗下都冇乜其他特別啊，即係都係嗰啲啦，即係生日快樂啊，拜年啦，係嘛？聖誕快樂都可以講啦，總之幫襯佢啦，記得。OK， 好啦，今日咧再一次多謝 William，thank you，多謝接受訪問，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哋1 2 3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記得揾佢講生日快樂啊，拜拜。